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郭偉成。黃錦基，今日又同基哥咧嚟到灣仔會展喎。基哥，我哋呢個係咩展覽咧？民以食為天，食嘅展覽。冇錯啦，就係一年一度嘅美食博覽，亦都稱為美食展啦。咁啊，今年咧有啲特色喎。係咩特色咧？唔單止係有美食喎，會展係有幾層㗎嘛。係啊。分別咧，一樓就係美食展嘅主展覽啦，包含一般街坊朋友咧都最常行呢層嘅。而三樓咧亦都有一啲叫做尊貴美食喎，係要加錢先入到去嘅。係咁啊，轉頭又一探究竟，係加咗錢究竟入邊有啲咩好睇，有咩好食？係啲嘢高檔啲咧，還是個展館高檔啲咧，還是係啲嘢貴啲咧？咁啊，三樓咧亦都有一啲叫做賣一啲家電啊，關於生活用品嘅一啲東西。係最有特色咧係今年新加入嘅五樓，有一個茶展，專咧賣一啲世界各地嘅茶葉。當然咧，包括香港嘅奶茶咧係其中之一啦。咁啊，呢個一年一度嘅美食展咧，咁我哋過往幾年都有嚟嘅。咁今年都唔例外，帶觀眾咧一探究竟。美食展咧就係8月13至8月17號，一連5日。係啊，各位中意食、中意飲茶、中意一啲睇一啲生活用品嘅街坊咧，千祈唔好錯過，仲會有會場優惠。係，我估民以食為天，香港人最中意都係食。一定係人頭湧湧，冇錯啦。咁啊，我哋不妨去片帶觀眾去睇一探究竟。基哥，我哋行完1樓、3樓同5樓，一共咧幾個展覽？係啊，你睇到我哋手上咧攞住啲嘢，就知我哋收穫滿滿。冇錯，講下我哋睇完嘅感想先。基哥，你講先。我覺得人都算唔少㗎啦，同埋咧，好似係咪啲檔位多咗，好似擺得密啲嘅。當然去到1樓呢個咧，就係一般我哋平時見到啊，我哋香港好多嘅出名嘅，或者係大家街坊級、街坊式嘅一啲嘅鋪頭啦，咁樣呢度擺啦，咁誒睇啲貨品嚟講咧，都係即係普羅大眾都會平時食開啊、買開嘅嘢嚟嘅。今年咧睇落咧就係1樓嘅物價咧，好似係我體感上咧比往年貴咗啲啲。係咯，我記得係好似舊年前年嚟係20-30蚊㗎嘛。今年睇咗好多檔，咁啱得咁巧，個個都40蚊開始。一般咧1樓嘅底價就係40蚊，包括你話魚蛋燒賣啊，一啲嘅地道小食啊，都係一般係40蚊。咁我覺得呢個食物節咧係好有意思嘅，因為除咗係本地啊嘅鋪頭啊、食物啊等等之外咧，我哋當佢上到係3樓啊、5樓咧，都有啲其他嘅省市啊、縣啊，甚至其他國家都嚟擺佢嗰啲嘅食物啊或者係茶入嚟，咁令到呢個展館嘅場地裏面咧國際化咗啊！
冇錯。咁啊，承接翻啱啱基哥所講一樓咧，嗰啲品牌咧，其實係香港人咧比較熟悉嘅。但係佢有咩特別之處咧？就係有好多會場限定嘅貨品或者優惠。好似啱啱我哋喺會場阿波羅嗰個攤位咧食咗啲雪糕。亦都係會場限定啦。佢個雪糕唔係一般雪糕喎，即場咧喺你面前攞啲生果放落去一個類似榨汁機嘅地方嘅機器，咁即場先做雪糕，食落去咧啖啖都有果肉，同埋都多咗得試食，即係好多賣食物嘅，特別係熟食嗰啲熱嗰啲咧，都有試食俾你。飲品又有湯又有茶又有啊咁所以變咗咧，淨係試食都飽咯，都唔使食飯。係啊，其實試食咧就係美食節咧，各位街坊朋友咧嚟到嘅一大目的嚟嘅。當然試完啱咧，我見好多市民咧都一袋二袋啊，即係滿載而歸。咁啱啱開頭咧，我哋講咗其實3樓要加錢嗰個咧尊貴美食節咧有啲咩嘅特別之處咧？我哋睇完咧就係攤檔咧係逼色啲嘅，同埋佢賣嘅嘢食咧都係傾向咧係種類係精啲嘅，冇咁多元化，但係咧每一樣咧佢都係專精嗰樣嘢。係啦，譬如我咧海南省嘅嗰檔咧就賣咗文昌雞啊，大家知道海南省最出名嘅文昌雞，試下。冇錯啦，而且啱啱基哥所講嘅賣文昌雞嗰度咧，就係集合咗好多中國內地唔同省市嘅攤位，有好多攤位咧，佢志在宣傳嘅。其實佢嗰個收費咧就係好相宜嘅，因為佢係想宣傳佢嗰個省市嘅品牌啊嘛。值得一提咧就係個5樓嗰個茶展啦，係今年新啦。當然我哋都對飲茶有興趣嘅，但係佢咧個種類實在太多啦，真係要好熟悉茶或者對茶好有興趣嘅街坊朋友咧上到去咧，真係如獲至寶啊！當然啦，我哋香港嘅港式奶茶都係茶嘅一種啦。啱啱去試咗一杯金茶王嘅即時手沖嘅奶茶，真係唔同啲喎。呢個係同我哋平時喺茶餐廳飲嗰啲係咪味道更濃咧？味道更濃，佢隻奶咧亦都係一啲植物奶，都係更加香口啦，更加滑口嘅。咁咧無論點都好咧，食係人嘅基本，亦都係食咧好多嘅文化，食咧好多嘅種類，食嘅方式煮臭煎炸都得。咁所以大家要體驗同埋睇下究竟有啲咩樣唔同咧？平時我哋冇見過嘅咧。不妨嚟呢個食物展，冇錯啦。關於3樓嗰個尊貴美食展咧，我哋認為咧係值得加錢入去嘅，因為佢一來冇1樓咁逼，亦都大家可以舒服咁行。二來咧佢嘅嘢食咧都精緻啲，來自國內嘅不同嘅省市嘅特色嘅精品。冇錯啦，記得5樓嘅茶展咧都唔好錯過，上去識茶都上去學習下，因為佢好多位咧會俾你檔主可能會邀請你入去品茶嘅喎。好似我呢杯金茶王咁樣都唔好錯過，攞去試飲一杯。啱咧，記得留港消費啦。係啊，好啊，咁我哋今次咧喺美食展拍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